崔維斯屋企係咩嚟？你自己睇下嗰條賽道啊，有條賽道叫崔維斯屋企嘅。哦，我知使啦。乜單嘢我知使唔使我哋係咩嚟？使唔使收咗工先啊？但係梗係要啦。做完嘢再講啦。我冇嘢做啦，行得收工而家。去啦，陣間先再翻工啦。想上堂嘅咩？逐個嚟定係一次過嚟㗎？梗係逐個嚟啦，大佬。係咩？一次過嚟都得嘅，其實。4131042。喺你咁我收工啦。輕鬆。喂，你翻工先，晏少少先，等我處理埋啲公務先。我屌，咁啊聽。哎呦，冇得，喂你尷尬啦呢題。協咗。你咁心急我想哋三個練下車先啊！練下車先啦。喂，唔係我哋三個係咩？就唔係你要練下車先。4131041。你1萬啊？呢15萬。你1萬啊？1萬啊！保你有傷感情都贏到。1441。傷感情都贏唔到，講真，如果俾 3C05 呃咗 ，sorry。我個評價係同往日啦，你見到換咗套碌就知有咩料啦。換咗套碌唔會代表你識揸車嘅喎。嘿，你太睇小我啦！我係話晒都係。你話換咗個軚盤，可能有分別啊？唔係，我係可能你有所不知啦，邢 Sir，我係呢個城市嘅一代車神嚟嘅。吓，係咪得你一個同你係冇人同你揸上嚟一代？你輸咗俾傷感情喎，呢題點搞？我之前輸我係俾啲籌碼佢啫，遲啲我同佢賭30萬噶啦，我一次過領翻晒翻嚟噶啦，拋磚引玉有冇聽過？喂，雷 Sir 呢度捉到個外圍。哇！又接咗樣嘅。派錢啊，阿 Sir 呢度。唔係，我見你靚仔，跟你一樣樣啊嘛。唔叫忽咁嘅撚樣。呢度派錢啊，雷 Sir 要唔要參加啊？大副眼鏡遮住隻鬥雞。你個撚樣，大佬仆街仔。派錢喎，佢話派15萬喎。佢話派15萬喎。係啊，而家市長練車活動，你贏咗嘅我俾15萬你。嗱，你輸咗嘅話咧，好簡單，你唔使俾15萬我嘅，你幫我做一日工具人得啦。都幾好笑。派錢喎。點樣練法？佢輸咗。新手車全改，2個場地，表演場地或者係崔維斯屋企。即係1對1啊？睇1對1啦。派錢落嚟啊嘛。1對1，工具人係嘛？你工具人有咩要做啊？可能我肚餓，你要幫我去漢堡包店買嘢食咁樣咯。哇！呢啲咋嘛？咁如果我做你工具人，唔係成個差館做晒你工具人？係啊。你咁有信心咩？對自己。我輸咗俾3條友嘅，暫時我輸咗俾傷感情，我輸咗俾海橋，同埋我輸咗俾黃閃火。喂老實啊！哇！咁真係睇嚟老豆，你有冇贏過㗎？咪係咯，暫時3戰3敗。贏咗邊3個先？呢個都贏你啦。陳國邦需要你嘅。贏咗邊3個啊？陳國邦需要我揾佢。冇啊，3戰3敗啊！我電話唔係我電話唔同咗喎，加咗我電話先，我俾我電話你先啦。晏啲我做完嘢再講。唉，好得悶啊！屌。俾戴口罩喎。俾戴口罩？你知無變化？唉。嚇？咁啊？再講啦。再講。你可以上佢手夠壓入監倉噶啦。入去換衫。去換衫先，等我一陣啊。我都係阿 Sir 嚟噶，你其實你知唔知噶？呢個伙計嚟嘅咩，女 Sir？兄弟嚟噶，我換件衫先。但如果係你白毛嘅？出車未啊？唔豎起。上頭指示要。救咩女啊？喺龍威喎。後面呢個係龍威嚟嘅咩？龍威啩係。呢個係黃金周嚟㗎。龍威，屌你黃金周唔喺度。唔係龍威定黃金周啊？呢個係。係大 Sir 嚟㗎喎呢個。係啊，呢個大 Sir 嚟嘅呢個。大粒嘢啊！你要幫抄 Richard 啊！睇撚住啊！俾啲嘢先。Ada 添喎。哇 ！V8 魔 M4 Migo 抽緊煙。阿雷 Sir，我2架車都未改啊，係咪可以申請改車啊？2架車都未改。係啊，我想要依個 cam 啊我。Line 2 1。
有乜申請？有乜申請呢個啊？ 169呢個姜我幫你哋拎咯。冇 one six nine 喎。邊個？咁樣可以影低同埋張啲 Sir 影相啊！咩話？喂，邊度攞啊？你部相機？想同你影相啊！哇，唔好啦，你同張話 Sir 影啦。NTR。我睇我嘅新 post 啊！成日我想申請呢部相機啊！我幫你申請啦，我都唔知邊度拎翻嚟。但係點解你有嘅？阿賢仔，我拎相。咩啊？我攞嚟影啲喂係喎影我反啲相啊嘛。Coffee X，斌 Sir，你嗰日揾 Line to One 係咩事啊？係咯，好啊。阿大 Sir，你叫我揾阿一哥嘛，唔係咩？阿哥，邊個你阿哥啊？邊個大 Sir 叫你揾啊？一個大 Sir 咯，邊個大 Sir 啊？前面個大 Sir 咯。嗱，呢個一哥吳 Sir 咯嚟噶喎。吳 Sir 叫我揾一哥嘛，唔呢係咩？個係啊。輸起啊係嘛？大喂哎呀， Sir，唔我係大係 Sir Sir 啊，喂，當時時佢係大 IC 嘛，佢係 IC 嘛，輸起你做咩我負要責揸車嘅指使人哋揾一哥啊？我記得我淨係笑啫喎，冇講過嘢喎。係咩？我都記得好似係喎。係咯，我淨係笑嘅啫喎。唔係喎，阿 Sir，你嗰陣時話揾下一哥吹下水咁樣，跟住之後我咪即刻 call 阿 Sir 咯，跟住之後就上車啦。咁你做乜唔應佢嘅啫？我唔知你想揾佢咩嘛，我咪聽科咯。即係你而家係話我係嘛？但我冇講過，即係屈我喎，自己兄弟都屈喎，難搞喎呢壇嘢。黐線嘅，你唔係覺得我會屈你係嘛？吳生，唔係覺得已經屈哇，咗啦，而家變咗唔生啦，已經係屈咗啦。黐線嘅，話俾你聽，大良，我對你嘅關心啊，簡直係無微不至嘅，知唔知啊？係咩？係啦而家關心嚟啦。唔啦，我哋有時唔需要下下都咁關心嘅，始終 Madam 同佢 happy ending，成日都關心下舉鐵咩等得你啊咩話？ ？Madam 隻眼有啲事啊，要驗眼啊。我即係即係又有咩即係而家事啊？即係而家你係咪話我哋 Madam 揀一個係一個有啲事啊？你而家係咪以下犯上啊？係揀一個啊，Madam 揀一個，邊個 Madam 揀一個啊？一個單身嘅喎。你而家係咪？叫你琴晚冇飲過咁多噶啦，係咪講日口窒馬窒？尿，做阿 Sir 咧就俾啲尊嚴，轉頭俾人影低咗又唔好啊！我食我添啊，到時真係神志不清咁啊！真係喎我都索索地嘅。點啊？係咪前日收嗰啲反啲毒品就啪撚咗兩口啊？又成日擺喺台度戒兩下，叫你戒咗佢啦，黃 Sir。都唔知你扮乜？你前日都冇翻工又冇請假，你都傻嘅。話俾你聽啊！哇，去撚咗進修啊！咩好進修進修咩啊？跳舞嗰 part，你唔好理啊！熒光舞王係咪？熒光係啊冇，夾埋啲啊！嚇唔係教步接咩？咪係咯，架步啊！唔好理啊！攞餐啦，俾我哋。喂，未開門做咩？嚇你又知？啱啱去嗰一轉啊，你啱係半個鐘前講緊。喂，咩事啊？係咁上下噶啦。做咩有而家個龍威自己撈食流啊？邊個啊？出聲嘅喂，龍威喺邊啊？醫院咯，龍威醫院自己一個啊？ 002係嘛？阿 Sir 龍威同邊個一齊啊？係自己一個咯。你入波威啲鏡水喎，龍威及下佢咯。真係龍咁威喎你周一 Sir 喺度喎，可以及啊下周一有興趣啊？嚟啊嚟佢。啊！喂，咩啊？係喎唔係佢咩咩好？啊，好撚樣嘅食今有幾樣啊啊？係咯，日，做一乜出唔到睇，機？咪人哋一睇就知噶啦嗰陣。點解睇唔到嘅？死呢邊啊呢邊啊，係佢企咗嗰個位啊，企咗嗰個位。我有選擇困難症啊！幾十萬個頭髮，我寧願去少啲選擇。呢個幾好睇喎，咁樣。睇下先，
係剛溝女喎，點睇啊？周一，邊個啊？周一咯，佢唔係去日前已經開始啦。佢同船文船去剪頭髮喎，而家。哎呀，哎呀，啊，所以你喺度睇緊。唔係我哋其實有幾個人企咗喺度，佢哋睇到唔肯翻出嚟啊！雷 Sir 有人翻工時間去剪頭髮喎。邊個啊？聽唔聽到？邊個啊？唔緊要啊，頭髮太長都要嘅。喂，聽唔聽到？邊個？係啊。周一 Sir。哦，好閒啫。喂，我見到阿 Sir，唔係我見到龍 Sir 仲撚誇張喎。我真係唔睇都還好，屌你一睇，我見佢醫院門口飛車個問題係咩啊？拎住把市民手槍喺度周街指喎，望撚晒個 body cam，屌呢鑊嘢係可以食2次警告噶咯又，打俾咩揼先？屌你佢呢鑊都幾撚大單。我睇下先。有雷 Sir 申請換呢個沙漠之喂，咁啊，希望你以朋友角度啊，提醒阿龍威 Sir，可能真係要執定包袱啦呢鑊嘢。你知唔知我啱啱喺 body cam 度見到啲咩啊？去咗邊度威啊？我本身唔睇咧，都係淨係錯，即係淨係衰一單嘢，就係淨係自己出車係嘛？屌你乜！我一睇佢喺醫院門口唔開警笛，周街飛車漂移過彎，連續入幾廿個彎咁樣，跟住炒撚晒燈柱。最重要個問題係咩啊？佢喺醫院門口拎住支市民手槍，車入邊亂鳩咁指啲人。全部我個 body cam 影低晒佢個 body cam 啊！佢而家呢鑊嘢真係晏啲執定包袱嗰陣。係而家 Madam 啊，我啱啱見到佢咧鏟咗準備上去召開第2次啦，懷疑個中艇上面添啊架車。係咪門口飛嗰個啊？睇下先。係可能係啦。係，唔係喎，劉 Sir 嚟㗎。唔係，佢要個人帶住佢啫，邊個係佢上司？哇，好暈啊！食完啲藥，冇人帶住佢都。我唞一唞先。喂，呢度有冇小食買㗎？有冇後門先有呢度得嘢飲。食物咧？係。87 1041。咁啊，有乜好撚出色喎，龍威。10 41。又改車。啱啱我無啦啦睇地圖就見到佢一個人出車。哦。首先學警啦，同埋劉部嗰度啦，劉部規範啦，我一個人出車啦。跟住我睇一睇佢 body cam 啦，佢又有開 body cam。原本唔睇咧都淨係衰1-2條，一睇佢就即係佢冇一個人揸車啦，冇開笛咁周街飛車漂移過彎啦，俾我個 body cam 錄低晒。最重要個問題係咩咧？就係佢喺醫院門口拎住把市民嘅手槍 P88喺車上面周街指住啲市民咯，即係你明唔明啊？指出車外咁樣嗰啲啊，跟住喺個 body cam 度影低晒咯。OK，咁漂移就算啦。但係佢自己出車已經唔得啦。跟住攞住支市民手槍，唔嘅槍知做乜槍啦。佢有啲市民手槍已經係唔合比嘅，仲要喺車上面攞出嚟亂咁用，跟住仲要冇非緊急狀態下，佢唔係漂移咁簡單，你明唔明啊？即係佢係亂溝咁嚟嗰啲咧，飛車嗰啲啊，啲周街撞燈柱嗰啲啊，屌！咁飛車就算啦，叫佢揸翻好但啲咯。龍威已經着緊龜背噶咯噃。咪係咯，佢已經長龜背。冇嘢可以再咩喎？有㗎，直接掟走佢咯。咁又未至於嚴重到咁啊？佢本身已經一個警告㗎啦。咁呢鋪嘢俾盡佢，呢鋪嘢俾面佢就俾多個警告，唔俾面佢就直接隔扯嘅咯。又開內部聆訊。睇下佢點樣解釋咯。內部聆訊啊！一個禮拜2回。幾點啊？而家今日幾多點開啊？11點啊？你今日開唔開會㗎？今日唔開啦，今日。唔開11點咯。
頭先殺人。佢真係我唔咩嗱 ，Four Freak 而家又翻嚟啦嚇，會唔會兩個一齊有？喂冇，即佢冇開 GPS 嘅。有，所以先喺 body cam 睇到佢啫嘛。正式錄入都勁呢啲開 Four 晒 ten forty one。唔係咁撚好笑嘅佢。因為你哋個個都着便服翻嚟嘅。咩啊？翻你哋個個都着便服翻嚟。啱啱放完工啊 921 calling 324。但你喺個 call 機好耐噶咯喎，見到你。係啊，隨時 stand by 噶嘛，我哋。喂，雷 Sir 話咩？想問下啲日本伙計係咩事啊？啲老operation 咩事啊？哦，係啊，嗰啲可以麻煩再㗎。 5月20號，即係陣間2300出席內部。我啱先行過有2架喺度。啲日本警車可以捉㗎。邊個內部凌晨啊？阿龍威啊！搞咩啊佢？我又衰咩啊，阿 Sir？你自己諗下。自己諗下，你知嘅。佢邊單啊？佢咁多單。哦，啱先發生嘅應該。啱啱咧，我發現我開地圖見到佢自己一個人揸車，咁佢首先 PAC 啦，同埋嗰單嘢啦，都已經唔係自己一個人出車啦。跟住我發現佢有開 body cam，我就睇佢 body cam 啦。原本唔睇咧，都淨係衰一條。我一睇咧，跟住咧發現佢喺呢個醫院門口警局附近啦，就喺度即係自己一個人揸住，跟住飛車啦，冇開警燈，跟住之後同埋最重要就係佢拎咗支市民手槍出嚟喺車上面無啦啦指住啲市民咁樣啦。有 feel 啊！係啊，佢持有市民手槍已經喺個即係一個位啦，之後仲要無啦啦喺車入邊拎出嚟指住出邊咁樣。哇！你估唔到咁快就有第二次呢個內部嚟。你個內部佢喎啊！喂，唔係嗰個咩？你唔係今日升職咩？係啊，今日升職啊！搞埋先啦咁，佢喺咪度啊？搞埋先。唔係有邊喎，啲啊屌要聽聞有喎。唔喺度喎佢。都係我。都話唔喺度。唔喺度喎。唔係啊，有3個都喺度。我而家唔喺度啊。收一收工先。咩啊？你唔係話後日咩？唔喺度啦咁。我唔喺度啊。我你唔係話聽日咩？我 send 俾你嗰個。不如開心些啊！咩啊？做咩成個諗嘢諗樣咁樣啦？諗緊同張 Sir 去邊好今晚？哇！炒啊！係喎。我瞓咗日覺啫，發生咗啲咩事？係咪好事近啊？啲咩諗樣？嗰度好似有啲古怪咁。嚇！使唔使幫你 call 機宣傳下嚟？睇下你 Twitter 已經約得晒啦喎！真係會唔會睇電話㗎？逐個唔係我嚟嘅喎，你咪認錯人。唔係你嚟，咁都唔係你嚟。哇！同你今日啱啱個買餸碌一樣喎咩？因為嗰條友差喎，邊撚個16分鐘前鋪㗎？呢個我睇唔撚到嘅。同你個買餸碌一樣喎。呢個係穿咩啊？唔豎起啊！哇！攬嘴撚晒啦喎，喂都係咪食咗咖喱雞啊？咩餸？喂，阿 Madam，你新嗰件披肩同阿張 Sir 件衫好似喎，係同嗰件有啲似喎。嗰個女仔抄我啊！嗰個女仔抄你？ 777 calling 302。唔係你本人嚟嘅咩？直頭係你本。上一上嚟局長室。我見到包皮聲下邊留言包皮服務揾水喎。嗰度咪有人咯，出邊嗰個又話冇人嘅。基道榮喺度。邊個做過包皮手術啊？係高 Sir 咯，影相都識，影相影相你做咗包皮手術？得呢度咁多個應該得影相做咗咋？因為佢唔係包皮手術啊，佢直接割咗啊嘛，唔係成碌攞去駁過啊。唔怪之得你唔溝女啦，屌你溝唔到溝唔到啦，柒咯。影相你用咗幾耐康復啊？睇嚟啊，船咩都唔扎職冇得康復啊，冇得駁翻啦，揾唔翻咩事都冇啊依家。你除褲嚟睇下。黐線！哇！呢度人多。你下次喺你自己兩個行開少少得咯。人少少除低咯。船咩揼呢鋪扎職喎，上去。扎啊！講真。柳 Sir 係時候要宣傳一波，你睇下 COC 升職幾快？真係喎，又可以宣傳啦。快啲加入 COC 上位喎。快啲加入啦，影相。
機會你啊！你話事為重有咩不？唔係你有冇諗過咧？我唔係乜人都招㗎。真係啊，劉 Sir 唔招我咧。人哋有興趣你又唔招，真係啊！喂，馬 Sir 入，叫馬 Sir 入嚟啊！佢死咗喺邊？睇緊。可能喺前邊個廁格度你望望先。啱啱入嚟個阿 Sir 叫咩名啊？我唔記得咗又。我面盲啊，陸 Sir 邊個陸？鹿兒島個陸。陸啊！我終於認到啲人啦，而家。嗰個係陸 Sir 啊，阿陸宇軒係嘛？哇！查過嚟嗰陸 Sir。不如問邊個係張 Sir 啊？邊個係張 Sir 啊？邊個係張 Sir 咧？女仔咯，冇翻工喎。咩？梗係啦，飛撚晒出街，揸車揸到仲唔放假睇醫生啊！我哋好撚煩呢條友，嗶哩吧啦，嗶哩吧啦。張 Sir 唔喺度喎，你同邊個出車啊？張 Sir 唔喺度，我同邊個出車啊？梗係同請 Sir 出車啦。咩啊？開會嗰個操，請 Sir 開會嗰個叫咩？內部聆訊。內部聆訊。請 Sir 冇咗啊！我都想去啊。係喎，我 call 我係咪全部 SPO 以上啊？我 call SPO 以上 SPO 以上。PO 有 SPO 以上屌你，跟住冇人做，跟住冇人指揮人做嘢。10:50勁撚戇鳩喎！到呢個 B1 集合。咦叫我點啊？叫我喎11:50做你咩？大前11點啊11點我哋唔係 SPO 喎。叫我喎。樹哥。係啊，你試下落去咯。你可以落去㗎，你試下落去一齊內部聆訊㗎。我同你講，我知道個內部聆訊係咩事。我嘅評價係我哋全部都知喎。阿龍威做咩啊？係全部都知哇！喎。你呢啲點收風啊？COC 唔係啊，我知啊，我冇問下你。COC 唔係收風喎。總之龍威俾人炒㗎啦。其實個個都知。鬼唔知咩？點解你又知啊？咁我出去買個超人。咩啊？啱啱嚟你咩職啊？因為職級啊，Sir。即係我即刻都知，即係我都要開會呢壇嘢冇計啊！原因係咩啊？唔係啊！啊，咪飛車咯，冇開你係咪要落去啊？你係咪要落去啊？咁啊，去邊啊？咁你係咪要落去內部聆訊啊？你係咪跟隊啊？你係咪要同阿龍威跟隊啊？我唔使啊，我 fit 埋啊嘛。交佢哋。企喺隔離啊嘛，你企喺隔離一齊啊嘛，陣間。唔係好熟，唔係好熟。又唔熟啦。上次彈嘢有冇龍威粉㗎？有㗎嘛？冇記錯。好似有。上次梗係有啦。冇啊黃金周粉啫嘛，係嘛？黃金周避過黃金周唔使內部聆訊啦。我哋去餐廳收陀地未啊？你收陀地啊？收陀地就內部聆訊㗎喎。汽車導師喎，做嘢啦。幾 Sir，go go go，let's go let's go。邊個揾上頭安排我同人事出車啊？要同邊個出車啊？我同邊個出車啊？我同邊個？我同邊個出啊？你同 305啊？要開咩啊？咩唔跟埋冇人啊？屌你跟我啦！我屌啊！你唔係你又話我手車屎又要坐。唔會。喂，公司上出車啊，出埋喺我呢度啊！做咩啊？Dispatch 341 1041. 1041. 唔得啊！大牛龜嘅。你大牛龜啊？轉啦，等我陣。冇。我係呢個邊個嚟㗎？馬 Sir 咯，我都認到啦。馬 Sir， 恭喜你！恭喜你！佢係要考。Dispatch CD on。馬 Sir。喺邊度啊？唔係，屌你！揸得唔得？你定馬 Sir 嚟㗎馬？屌你公孫浩文嚟啊！呢個。屌佢戴咗眼鏡認佢唔揾到啊！邊度啊？可唔可以編俾我啊？編俾你點樣編啊？即係攞編帶編出嚟啊 ？PIN 啊，英文都唔識。冇咗啦，已經。屌！去邊啊？本來有單汽車盜竊。有啊，仲喺度啊，係喎，陣間啊！我哋係咪陣間去挑佢機啊？啊，市長機。考個15萬，喂，有錢派喎，公孫 Sir，你講嘅啫。41 305 413 305。喂，又轉咗位嘅。GPS 會順住你行嘅，冇咗啦，已經個 GPS 甩咗啦，唔使去啦。去咗就揾唔到。喂，揾市長挑車贏咗15萬喎。
喂，好啊，行得。派錢喎，派錢喎！佢輸咗，佢已經輸咗俾2條女咯喎。幾時啊？你打俾佢，等佢處理完都冇。傷感情仲有一條女，仲有一條仔。傷感情都贏到，冇人贏唔到啦，係嘛？除咗你之外，阿 Madam 你一定贏唔到啊！你唔使去啊！你小心啊！撞到你屎忽花。點樣撞到我屎忽花？我坐後邊啊，特登。我連佢最基本嗰架車我都冇喎，點樣得？佢會俾你噶啦。個公孫 Sir 做乜今日借撚晒皮嘅你？好悶，唔係好攰啊！點解？我唔係，我哋而家做緊呢個攬，我扮酷喺度。屌你老味，屌你老味冇媽打機，你叫我啊喂大佬啊，好撚悶啊日日都喺度。齊人。傻噶。日日都齊，我唔信。好撚搭友嘅咩？又好似真係喎，其實。係人先打嘅啫。屌你咩叫我啦？你首選係我啦，係嘛？我腳選啦。你賓州都選添啊！你仆街啊你！你咩皮啊你？我咩皮？打到你嘴都未甩埋嘅皮咯。點都勁過你咯，喂，等陣先。講真，公書上啲打法幾似我。真有似。唔係真係，講真。你搞撚笑。眯埋眼都打緊巢你。你啊。喂。我次次入都入唔到啊！我俾一次機會你啊，你估下點解我 call 你？借啲啊！佢知錯啦 ，dispatch。啊 87 calling 306。306。聽過。時候真係零。麻煩上一上嚟局長室。聽過。你上 PO2 啦係咪？吓？係咯，頭先話星人啊嘛。未 Madam 啊 ？PO6 喎，唔係刑罪嘅咩 ？PO6 啊，我都合理。你咧，公孫 Sir？升職噶咯，你都升嚇？升條撚升嚟有咩用啊？你又好似有啲道理喎。搞啊！冇嘢做喎，師兄。因為懷疑出邊啲人有錢到都唔使打劫，鑊鑊都捉唔到佢哋。捉唔到同埋有錢係兩回事喎。咩林？佢有贓物啊嘛。咁你捉佢唔到，佢都有搞啊。捉佢唔到啫嘛。你話佢唔搞就話有錢啫，有錢仲使搞？有錢先要搞啊！有啲人冇嘢做。可唔可以整個槍擊訓練啊？一陣飄個嘢睇下。唔識漂移咁樣。哇！收翻埋佢啊！收翻埋佢。收翻埋，收翻埋。唔係，我想去一個地方，我睇一睇先。外餐，你想賣撚咗嚟喎？有冇睇過咧？呢度冇嘅宣傳。我唔想睇。想同你哋兩個度過520嘅一日。唔好意思，今日食咗啲過期嘢，有啲想反胃，啱啱嘔咗下。唔緊要，我永遠都係咁新鮮。你閪發毛嘞！哇！你真係好撚鳩。餐廳下邊落去，即係海邊嗰個餐廳。真常滋潤唔到你咩？發撚晒毛啊！而家咩答？唉，
你拍屋，今次你真係冇新鮮。哇！你唔好建議，你唔好建議阿陳落去啫，Madam。真係冇撚用咁鋪。你冇見個桶仔又陳，見條柱又陳。上翻去。點樣上翻去？屌你去餐廳嚟嗰堆。BO2 calling 421。421咁熟嘅。 20。邊隻？哇！我哋就係咁，我報翻大台啊！見到得明我。有時有公務呢啲嘢在所難。下次我都 Teddy 先。Teddy。你試下call 佢，睇下佢會點樣應你。你試下 call 林敏成 Teddy 點樣？唉，唔好啦，等陣又話我玩 call 機啊！唉，你嚟啊，Madam。我會另一個反應咯，係。費事啦，一陣又話我溝 Madam。都知你噶啦。溝女啊嘛，嘥咗10皮。你一定係揾啲嘢嚟屌你咩？但係 Madam 我仲後生喎，好自信。都係喎，我哋都後生。喂，做咩呢度？哇！你屌你咁都撞嘅 Madam？你平地嚟喎。唔小心講粗口啊 ，sorry Madam。望下有啲咩玩啊嘛呢度。呢度有咩玩啊？咪又係咁樣，係睇景嘅啫喎。咩啊？你同阿張 Sir 咪嚟呢度拍個拖咯，唔好扮嘢喎。你睇下你又想襯落去啦，我知道你又想襯過去啊。白毛唔使攞個條命教飛嘅咩？咁想講呢個 AIA 係啲嘢全部都係坐唔到上去。佢個摩天輪咧係你坐到張相咪得咯。哎呀，你唔好咁講啦，都係 friend 嚟嘅啫。不過你就坐唔到，所以就發撚晒毛，蜘蛛網都有啦。咁再講打呢個死唔嘴。你打，我喺後邊。你再講嘢，我 set 落去。喂，你啊唔算起？好似有啲特別喎，左邊乜鬼嘢嚟㗎？我屌你個！見唔見到我即刻係講嘢啊？你仲講嘢喎？落車唔算。有冇興趣打網球啊？係啊！你唔好唔講嘢啦！屌你老屎！取消翻個嘢先。唔取消。你講聲 sorry 我就取消。屌你老母！要錫㗎啦。呢度係香港。XT777 calling 341。我啊？唔係應該。想問你係咪聽得咁？聽課。可唔可以上嚟局長室先？哇！你又識啦，你又舒服啦。威啊！威得我威自己啊！同你同輩喎 ，Madam。上進少少得唔得啊？你？戇鳩。聽課聽得少。呢個人質小組嚟㗎，最出色嗰個啊！即係你係林 Sir 同事啊？你係人質定淫戰？我兩樣都係。你好撚臭啊！啲口氣。唔係嘔咗啊！有啲路痴啊，可唔可以打一打？直去一路向北。我一路向北，離開有你的季節，風在山路追，會轉着我的後悔。哇，好撚想唱 K 嘅，唱一唱就。喂，真係啦！你屌你都唱唔夠啊，仲咩唱唔夠啊？唔係屌你乜唱撚咗噶啦咩已經？唱咗一陣。多公務去唱咩？咩啊？貴唔貴㗎？而家？喂，180幾人仔一間房啫，一間房就唔係一個人。
3個幾4個鐘，好似係長撚到9點啊，夜晚晏晝，好似1點唱到9點可以。分 B 都係。你哋是但揾個 uni 去一去餐廳買餐啦，唔該。我同樹起去啊！我再 can 翻錢俾你哋啊！上嚟啊，吳樹起。上咗啦，上咗噶啦，Madam 行得噶啦。唔係啊，叫你坐我隔離啊。唔係啊 This is an order。有咩事？有咩事？有條友收屍都好嘛。Madam 你咁樣，我驚張 Sir 嚇燥喎，坐你隔離。你唔好咁癲啊！嚇？咩癲啊？我哋公事還公事。係咪㗎？你話㗎？你把撚咩？好 urgent 呢壇嘢，好肚餓啊！喂，喺邊度啊？好難講啊！去又係啦，一條直線咋？標埋個停車場俾你，我驚你連停車場我好撚都唔知喺邊。少去，我已經冇去可能成2個禮拜。都係嘅，呢啲呢啲 racist 嘅人。喂，又關 racist 喂，過咗咩？你估下？喂，講笑啫，未過前邊啊！我標錯俾你。撚狗啊！撚我標錯，我標錯。屌你老師，玩嘢啊！喂，前邊我標嗰位 exactly 我標嗰位邊標 GPS。邊未側添嗰個停車場都俾人偷車啊！你知唔知廿個餐整幾耐啊？屌係。紅色。要俾5蚊啊！呢5蚊可以買到一條啊！你拍到聽日先5蚊咋？我凍撚茶加3蚊都要諗啊！同你跑步咁撚好笑嘅，有咩咁好笑？好撚好笑啊！你姿勢，你又啱前面得好，有咩咁好笑啊？屌！哎呦，服務員，服務員啊，叫你啊，服務員。找咩？買車？哎呦，What's up, my boys？喂，又係你嘅喂。你差唔多樣。成個餐廳得你喎，咩差唔多樣啦？你又 racist。喂 ，Day Madam。呢個一見 Madam，喂，點解平時咧我過嚟你叫咩咧名啊？就一定係 speed 仔招呼喎，而家有個 Madam 過嚟，佢即刻過嚟喎。part-time 啊，佢今日去 part time 啊。20個餐。你係咪梁市長啊？20個。 20個餐賣晒啊！賣晒。賣晒？咁你要買咩啊？而家嗱，而家咧淨係得可樂咯，飲唔飲啊？好鳩啊！我差館都有得撳啦，可樂使鬼喺你度買啊！我唔理，我要豬柳打漢堡。豬柳打漢堡冇豬啊，豬流感啊啲期。冇。我哋陣間帶隊到嚟掃一掃呢度啊！呢期冇豬啊！揾翻啲專業㗎，嗰個 part time 唔掂啊！係啊，唔係啊嘛？嗰 part time 啊，交俾佢啦。聽緊。佢都要學㗎。唔係啊嘛？佢同我講冇喎。企蛋飯要唔要啊？咩都要，總之要20份。咩都要。飯連嘢飲。喂，出邊喂，最後還有薯條食下點啊？廚房有啲貓糧可以拎俾呢個阿吳 Sir 食啊！佢咩都要啊！佢話貓糧都要啊！攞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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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都要。攞埋啊！咩都照殺，食得就殺，有殺錯冇放過，乜叉都食。好，冇問題。橫掂我攞翻差館俾一姐啫嘛，我俾一姐啊嘛，攞翻去。俾一姐 OK。狗糧啱唔啱啊？狗糧都有喎。你照攞啊！有咩事我話餐廳話得呢啲食。我520係派狗糧噶嘛。係咩？轉頭你鬼有狗糧派咩？咩啖？你信唔信我一陣我轉頭我派狗糧俾你？你啊，係聽住先。真係10萬嘅，收到你啊！喂，我咩豆？我咁勤力做嘢為你服務，大佬。你派潲水就有啊，唔算起。嚇！啊，整嘢先。你真係睇我唔起咁話咯？你睇我成個 The Red Gang 咁樣 ，Starboy 年代。總店派落嚟啱啱我 part time 唔好意思。唔係話？係啊。如果我唔係差佬嘅話，都做咗嘢噶啦喎。我第一次見喎，你叫咩名啊？嚇！我
你邊度鄉下咩？我未見過佢喎。大叔啱啱我你啱啱移民局批落嚟㗎。喂，唱首歌嚟先啦，show speed。陽光小紅，我明明記得我喺嗰個監獄嗰度見過你喎，我唔係喺臭格度見過你嘅咩？嚇！衰樣咩 speed 仔你？哦 damn 記錯啦。你想聽？我想聽。咁啊係 ，Adam 呢啲師奶一街都係嘅，認咗唔出奇。咩師奶啊，靚姐。你有聽我陽光彩虹小白話係咪？未請教。聽下。陽光彩虹小白話。滴滴啦滴滴啦。大家做啦，唔輸氣。你好中意喎，你好中意喎。喂，即係佢唱得我唔唱得啊？你唱得，你 homie 嚟㗎嘛？係咯。唔撚想聽你唱啊！講埋最仲得啊！咁鬼衝破。冇問題，你唱。你是你。唔講。喂，是咩？同你嘢跟住唱。係咪落咗單未有 speed 仔？你是你跟你跟。喂！你黐線啊你！唔好。你唔可以講嘅喎，知唔知啊？點解啊？我講。你喺我哋黑人面前唔好講喎。唔可以講呢個 M。你真係啊！我係你啊！你尋日先同我講，我係你 homie 喎。哦，唔係嗰種 homie。喂，唔使。Day Madam。What's up my boys？喂，啱啱咧，入邊啲包咧燶晒，唔介意噶嘛？要食得落肚就得，食得落肚就得啦。OK。你真係食開屎嘅喎，啲包燶晒都得。又唔係我哋食，燶咗啫嘛。咁我哋嗱，我個人認為，咁我係一個 gym 寶嚟嘅，叫老啱精。咁我認為咧，過量嘅碳水係好不健康噶。咁冇咗塊包咧。咁我哋得翻啲菜，啲 vegetable 同埋塊 beef， 咁咪精神咯，咁咪健康咯。唉，你拎佢食啦，我唔食呢啲嘢。你咁你食咩啊？咩諗？想食狗糧係咪？今晚做俾你。好啊。係嘛？咁呢位 Madam 點稱呼啊？我叫阿 Day 舉鐵 Madam 啊。許日啊，唔好聽佢講，佢發瘋。大家。總之咧，以後你如果喺條街度見到個警車上邊嗰個 number 係 3005嘅咧，咁你起碼即係隔翻開兩條街或者幾個車位啦。因為 Madam 咧隻眼係有少少問題嘅，佢見到碌柱都會撞埋去，何況架車？You know what I'm saying？啊？You know what I'm saying？ I got it, bro. Okay, yes sir。講你東唔好俾佢揸。我冇啊，因為佢係我上頭，咁佢話要揸車，咁而家佢揸緊。阿 Speed 仔啊，我以後咧淨係會帶住佢一個，佢永遠都要坐我架車。啊？哦 damn！我哋辭，Homie 好啦，我就係要辭職啦。喂， homie 餐廳請咩人啊？就係想辭職噶咯，我驚條命仔都冇啊！請咩人啊仲？隨時都缺人噶，我哋呢啲。隨時都缺人 ，OK。喂，好啊，快啲去申請啊你。呢度有放心啦，特加料俾你噶，到時。嘢飲單你找埋佢，嘢飲單未有。係喎，日日去食七仔算啦，唉。找數啊，Madam。找數我找啊，屌！咩啊？你有冇聽我哋嘅一姐講？唔該，你買完之後揾佢 can 翻錢，係你。咁平嘅？佢冇加個地。嘅啦，MC。140蚊。140蚊咁平？平我做出嚟幫手喎。嚇！呢度淨得可樂㗎咋？呢個嘢飲單㗎嘛？呢個。我哋跳一個鐘糧可以買幾百杯喎。可以啊。使唔使加大啊？使唔使加大？品質咯，同埋加晒啊！加晒啊！都咁貴，整咁貴。加大會唔會飽啲㗎？我驚我屙尿啊！執勤嗰陣時唔好啦。多氣啲咁咪飽啲咯。啲肉多啲，多啲氣咋？啲肉係幾多塊㗎？你嗌咩餐啊？有咩餐啊？我哋幫我睇 check 啊！我都唔記得啊，乜屎都要。20份啊！頭先係咪要？多蛋啊！豬柳蛋咪一嚿肉咯，啊唔係半嚿啫，半嚿啫。半嚿啊！同我每個包都加10嚿肉啊！10嚿肉好貴喎，老闆。錢啫嘛。一個俾啫嘛。我哋差館大把，我哋要嘅係營養。一塊15蚊，我打個折俾你啊！依家一塊12蚊，你講120啦。本身個餐幾錢啊，老細？
加肉啊嘛，開咗加，哦，開咗呢個開俾呢度開俾佢啊呢個。你唔係啊，找呢個你找完你揾咩人 cam 翻得㗎好平嘅啦你。找呢個。你開俾佢啊呢個。我落咗嘢飲單，但係其實係加肉嚟，所以其實你想快啲啊！你係咪要俾多60蚊啊嘢飲？係啊係啊，廿杯啊，頭先14杯。 60蚊咋，Madam？你唔係要我俾啊？收啲啦你俾啊！你呢個阿 Sir 係老邊個嚟㗎老細，你落單我係咪要入密碼先睇到啊？我 access 唔到佢喎。 ？Madam 呢個邊個嚟㗎？我好齊喎你哋。哦，OK。都係邊個嚟㗎？佢找到你撳肌肉見 G。 Madam 你新嘅男性朋友啊？係啊。唔係喂啊，啊，另一咁似一個老細叫我做哥嘅片啊。佢。係咯係啊。有啲似一哥啊，真係。係喎，真係有啲似。好啊。你哋唔係啊？講真，你哋眼又差唔多，個髮型髮色都係，好得好即得。係你阿哥嚟嘅呢個。套制服都一樣嘅喎。係咪 I 餐啊？係咪 I 餐？我同你哋兩個都一樣嘅喎。唔係啊，你好快有兩條柴喺上面嘅 Madam，我收到風。喂，後面係咪叫餐啊？喂。升咗。係我哋一齊㗎，我哋。哇！一齊食咁少嘢，你落多幾個包啦，一陣執下勤。落咗幾多份啊？我哋開好啲咁點啊？落咗幾多份啊？落咗20份啊嘛。喂，咁咪落咗20份啦。點解唔講？喂，20份邊夠啊？你餐館幾多人啊？40份你做唔做得切啊？你做幾耐啊？喂，入翻入去啦。喂唔做啊！屌你老味啊！咩唔做啊？喂，你老闆喺邊度啊？要投訴。訴。我就係老闆。有生意都唔做，投訴。係包啊！落多20份啦，落多20份啦，我哋。收到。多20份啦。 10塊肉啊，每個包。我今日唔食都要做到佢冧檔。嗰條友咁串嘅。屌部機停止接單喎。唔係啊嘛？邊個串啊，阿 Sir？咁撚廢㗎。阿串反映下邊個串啊？嗰個砌包仔啊！手寫單算啦。哦，頭先嗰個新嚟嘅佢。加。俾杯凍撚水我哋。喂，砌你啊砌啦，咁多嘢講。請你翻嚟做嘢㗎 ，Cat Two 啊，食煙出去啦，吐痰去屙廁所啦。 20個夠唔夠食咧？所以佢係邊個啊？呢個都係唔知幾時有喎。個咁嘅喂經驗唔係我哋睇有冇 GPS，屌！醒喂屌你咩 Monday Sir 嚟嘅？ A 凍檸茶少甜。咩凍撚茶啊？乜地搞得得你？凍可樂。咩同話襯翻啊嘛？聽唔到啊！你大聲啲啊！喂，隔離條餐細聲啲啊！你好嘈啊！話你喎，阿單就 Sir 坐埋一邊啦。話你喎，阿 Sir。常餐漢堡。你最嘈啫喎，可樂樂嘛？係。最嘈係你喎，Cheese。再落咯，公眾地方嚟噶嘛，我買嘢食噶嘛，再買咯。喂，找數，碌卡，通 cash。啊，俾咗啦。喂，屌 GPS 有冇啊？俾咗，見唔見到啊？喂，見到啦，定咗坐埋一邊等啦。下個，佢又係你。巨無霸餐。喂，嘈亂巴閉，停止接單啊！部機又。咁啊落手寫啊！手咩寫啊？喂，2025年手咩寫啊？手寫咧，咁你部機快噶嘛，咁你手寫啊，快啦。有冇 QR code 落單啊？你問佢。叫人買啲紙翻嚟手寫，喂，叫人買啲紙筆翻嚟。唔使。有冇 QR code 啊？廚房嗌去個廚房度得啦，唔用呢啲嘢㗎。嗌去個廚房度啊，傳統嘢啊。喂，巨無霸餐。又出嚟做咩啊？喂，我未。喂，佢出嚟聽得，喂，佢直接出嚟聽啦，喂，得你嗌啊！巨無霸餐個包走芝麻，我差6個。巨無走埋酸瓜，多醬，生菜要一半，個包要窿邊。嗱，而家幫緊你啊！啲牛要5成熟。巨無霸餐走芝麻多醬，個包要窿邊，跟住啲生菜要一半，跟住啲牛漢堡批要5成熟，就冇其他。係咩？邊個？我嘅薯條要唔知邊個 call 嚟？係咪有人 call 我啊？係啊，10:20。餐廳。買咩餐？你識鬼做扭薯條啊？老師傅都唔係做。扭薯條啊！仲以為有得升職添。賣晒。屌唔係啊，佢唔識做扭紋薯條啊，個老師傅翻咗鄉下。賣晒。薯條al dente嘅。al dente 添啊！之後我個汽水係走氣啊，咁多。喂，嗱，今日走氣俾杯水佢啊！因為特別情況啊，所以所有嘢都係會燶噶，lonely 啊嘛，大家都係。Oh my god！我屌啊！你見唔見到我哋？撈啦，喂，我係拍拖老細。見唔見到我哋一 pair 過嚟買噶？邊個 lonely 啊？佢引咗我出街啊！我就係放咗我。
佢都係一 pair pair 喎。係你哋呢度係童子餐廳啫喎，我哋唔係喎。識唔識讀急口令啊？唔讀啦，呢啲你老豆啊！你老豆啊！你老豆啊！便宜嘢咧，我係唔要啊。有廿杯嘢飲啊！我單係嘛 ？OK， 廿杯嘢飲啊咩度？我諗嗰單啊，我可以加入啊。擺喺我度啊，褲袋7號。好似係型 Sir 啊，呢度啲粗重嘢我嚟啊，我幫手攞。仆街！梗係俾你攞啦，唔通我攞咩？去買嘢食啊，老闆。賣晒。交換個電話先啦，老闆。B 仔，你俾一杯我啫喎。唔係老闆，佢太遠啦，佢應該。好撚肚餓啊，老闆。你落翻好肚餓啊，老闆。係聽科。唔係逐杯俾你啊！手都幾攰，我驚你。我撚死啦，老闆。係要咁攰啊！你醉我啲 baby 啊！哇！仆街，逐杯俾咁大喎，有冇咁多位咧？阿 B 俾齊未啊？啲單俾緊嘢飲佢。夠唔夠力拎啊？咁撚多杯，我有啊，你坐陣先。啊，佢出名強壯啊！我可以落咩好重啊？但係冇位我算佢出名散嘅喎，你揾其他人幫你拎啦。如果你唔夠，佢入院次數廿幾次都仲未有問題，唔知佢咩料啦你。Burger， 你話咩啖？有冇單水個人？唔知喎，唔識嘅喎。我單晒啊！使乜仲有10單？知啊，我整咗個包啦，我喂可樂咋？邊個叫你最愛的 baby 啊？我咯。冇啊。好啦，拜拜，買緊。冇信。冇零星，冇零嘢飲齊。OK。要漢堡包。先。加杯雪碧。薯條加大。多謝你啦。唔俾加大啊！而家有買啊？唔俾。再買咯。我哋快啲啦！你加茄汁啊咁，快啲啊！加咩茄汁啊？淨係俾加辣椒醬。係辣椒醬啦。玩下，我揀下零星先。 59，好啦，肚餓啊！請你食啦，見下你啊。 33可以啊。好肚餓，隔離七仔啊，大佬。喂，樓面，喂，汽水機壞咗啊！我啱啱落你周圍俾嘢食人嘅你。唔係啊，嗰個我自己㗎。可以啊，我哋入去做鳩你嗰兩個。喂，你俾緊包啊？好似我買先。啊？我冇俾啊！俾緊包喎？邊個俾緊包喎？一個餐啊？啱啱落咗個包好撩撚嘅喎。肉真啊！你聽唔聽到啊？唔知佢哋有冇整啱咧？肉真。我咪俾咗4個你啊 Sir。我見有人塞咗3個，我4個好似。4個。有冇塞錯俾我 ？OK， 我以為你俾錯喎。我袋7號。喺度做咩啊？而家？仲買嘢飲。我仲有個巨無霸酒尖麻窿邊，塊肉5成熟，半飯生菜多醬喎。豬肉冇諗過。薯條咬釘蹄喎，汽水走氣喎，有冇落到嗰個？下個叫咩啊？啲酒都全嗰個叫佢講翻。等陣，好忙啊，好忙啊，等陣。好忙咩？喂，咩喂，我哋個特製包去咗邊啊？得包啦，得包。唔緊要啊，OK。喺後巷啊，後巷啊。好肚餓因為。等，幫緊你。幫緊你。幫緊你。 3杯嘢飲要咩啊？15、20，哎，齊咯喎，好似。可樂2杯啫喎。嚟咩？仲差一個人啦 ，OK， 齊啦，係咪齊啦？我哋精神。辛苦晒喂。玩緊鈴聲啊佢。講啊嘛。呢位咧，青瓜莊呢位咧。你搞咩？笠個魚缸喺個頭度因為。到啦，搞掂啦。搞掂。呢個特製包咧。由佢啊。橫掂我都冇俾錢，咪由佢整咯。脆辣雞腿包。哎喲，啲包好似冇俾錢。你冇咩？佢都冇收我錢。咁你咪好識咩啊？咪嘢飲錢已經俾咗噶啦，係嘛？咁你俾啊嘛我都冇俾過錢。佢唔會話我走數料㗎。咁你咪好數，翻去揾咩同 cam 錢？幾多錢個包㗎？50蚊。唔知喎，屌佢50蚊個餐啫喎，我諗。52得幾多啊？1000蚊啊？佢做隻積，跟住唔撚記得收錢喎，執到。講真，嗱 ，Madam 作為一個警務人員，我係建議你入去俾翻錢噶。只不過你係我上頭，我唔敢點你做嘢啊。咁做唔做？呢個係你決定。我會做嘅。不過下次先係咪？我見你錢都攞埋咗。下次一次過啦。OK， 收到你。喂，我唔知我有冇俾到噶嘛？你係咪行錯路啊？360 calling 人質小組，擺低啲包鐘後警署集合。哦 shit！ 人質小組，你都入咗人質小組。聽科。錯。點解你？因為你做我人質啦。乜船 Madam 又係 COC 又係人質小組嘅？
係啊，其實我都係燒屍嘅，但係我唔係好想做。定係你唔識啊？哇！你淡定啲。唔好意思，有啲淡定啲。有少少陰影，唔好意思。使唔使喺度放低啊？我發現你都幾懶嘅咩林？阿豬請落車。會俾人抄，都係啩？唔會俾人炒嘢。唉。你簽咩？有我心埋 boys。點啊？見唔見到多條柴？多一條唔係兩條咩？叫聲大 Sir 嚟聽下先啊！大 Sir 邊度大啊？叫聲師兄啊！師兄，你我師弟嚟嘅喎。叫我師兄。屌你冇位喎！屌你證據圖俾人抌撚咗佢啊！幫我唔該嘅。我就回先揾。擺入邊咪得咯。擺喺入邊邊度啊？軍火庫嗰度咪有得擺。唉，我攞走佢先。屌 MD 萬能匙。我唔識，喂點樣？喂嗰條如果要接嗰條電線點樣接？拍晒佢先，紅藍博黃紅博紅。藍博黃紅博紅，之後就得啦。係啊，但係個紅咧，你要試多幾次先咯。哦。各位親愛的同事，你的 Uber Eats 已送到。喂，車啊！喂，大 Sir，咩事啊？你擺喺個軍械庫嗰度佢擺咗去 personnel 嗰度。OK。啊，林敏璇咩？我哋去邊度開會啊？我好想知，唔係話警署門口等咩？但係我唔見林 Sir 喎。小車啊，有咩做啊？喺度。邢 Sir、林 Sir 都唔喺度。唔知喎。10 41。麻煩409開返 CD。喂，即係你好快升下一卡，唔好意思係。喂，你會憑乜撚嘢啊？我撚嘢做得嘢咯。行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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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攞完嘢食行啦。我徹底的勇氣，世界權利。啊！要出去啊！上晒嚟，上晒嚟。有啲特別嘢要傾啊，就係有啲嘢，我覺得有啲嘢咧係大家要知，但係原來係冇講過㗎。好，就去個地方傾啦。嚇？聽唔到我嗰個機個係咩喎？你話 Madam 燒10 9。1 4飛咗成書科。10 4。但係劉 Sir 好似抌晒啲嘢俾你做喎。Say no 喎，記住。內部聯係啊，真係喎。Say no 喎，有啲嘢冇得揀嚟嘅喎。係啊，全部嘢日日都係你咁樣嘅呢幾日。但人都要唞噶嘛。嗱嚟啦，落車全部。你嗱有樣嘢，Madam OK 啦嘛？即係咧，大家談判嘅時候咧，如果因為佢哋通常喺入邊噶嘛，但係對門係好隔音噶，你就嘗試下開下門，睇下佢哋，等佢哋聽到你哋講嘢先
即係或者係輕輕拱一拱門入去，俾佢知道你哋開始講嘢咯。係啊，你哋知唔知㗎？知啊。知啊，上次講嗰陣時已經發現到啦。係啦，咁你哋就記得要，你哋試下行入去同佢傾下偈咯，或者係如果佢哋出咗嚟咁，你就出嚟傾啦。咁如果你入邊又唔肯出嚟㗎，你就行去啦。可以聽下啲 seven 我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咧，我完咗嘅時候咧，咪要唔係第二樣嘢就係你哋泊架人字車嘅時候咧，盡量泊喺個我哋行人路度，但係就唔好阻住佢哋。反咧嗰啲車就轉左轉右，即係唔好控制到佢哋，限制咗佢哋轉左或者轉右咯。明唔明啊？明白。但係又唔好泊喺個路街道度，因為阻住啲唔好意思，我想打個電話同漏水。你哋可以交俾阿 Tim Sir 喎。專仔分工。聽我聽。咁等埋你先繼續。佢哋叫你眼殘咩特嘅？啊 ，day 咩特？咩啊？點解佢哋叫你眼殘咩特嘅？喂，樓上因為叫我咩？哦，今日樹喜係咁叫你眼殘咩特？因為佢話我撞柱單嘢啫嘛。哦，即係咩特都係個處女嚟嘅。嚇？撞柱啊！撞柱嘅女人。喂，咩事啊？咩特？係咪咁？你係咪講我哋處到啊？組成咗一車啊！好嗱，第一個就係對唔隔音啦。第二樣嘢就係咧，你哋要 preset 咧，當係個搶劫咧係有直升機嘅。就算佢哋話走直升機都好，或者係佢哋冇話要走咧，你都 preset，因為我哋有直升機出動嘅。因為我哋真係可以出動嘅，但係只不過睇情況或者係睇人走唔走先啦。但係你當 preset 係一定有直升機追佢哋咯，好冇？4架暫時見到。佢問你哋有冇直升機㗎？咁你就話有，一定會出嘅。嚟緊啊！係啊，嚟緊啊！你開始咗，你同佢講話你放咗人質就會出㗎啦，咁樣咯。咁 preset 當係一定有，好冇？唔好響地圖。OK。咁就當如果佢哋問有冇直升機，咁你就當係有，咁跟住佢就當係其中一個條件，咁就食佢一個條件啦。OK。好，之後就係個車啊，就係頭先就話個泊嘅車咧，佢哋通常泊喺呢度噶嘛，呢個位門口正門噶嘛，你就泊架車，你就唔好阻住佢哋限制咗佢哋向左或者向右啦。咁同埋就係咯，總之就唔好俾佢逼佢哋向一邊行咁樣咯。同埋唔好泊喺個路中心度，咁就唔好阻住啲原居民啲車咯。如果咪塞咗車咧，就大家就好難追噶啦。第3樣嘢 O 唔 OK？OK。第4樣就係咧，我哋完咗時候接翻人質時候咪 check 間check間房嘅。咁我就想大家咧就係 Thank you。咁341我哋轉 channel。真槍，好冇啊？如果佢哋係攞真槍嚟去挾持人質嘅話，我想大家掹真槍去 check 房，好冇 ？OK。咁有啲咩要 check 咧？就係首先，因為佢哋一鎖咗啊，睇下後門有冇鎖先。因為可能佢哋冇開嘅話，就後門都鎖埋。總之咧，係後門其實係佢哋一入咗去開始做緊啲解鎖工作嘅時候咧，其實後門係已經開得㗎啦。所以佢可能有機會後門豎咗出嚟啦。咁你哋就要做啲咩咧？就係即係後門要追車嘅話，就唔關我哋事啦。但係有啲嘢我哋要 check 嘅。咩事啊？要搞啊！你睇下，如果 check 嘅話，你哋方便就望埋呢度啦。因為佢有機會咁樣擒喺度咧，趴喺地下咧，趴喺個地面度咧，咁佢就咁咪可以有個可能拎咗贓物嘅，咁咪趴咗喺度，咁咪你哋啲追車嘅追晒，咁你人質 check 間屋又 check 入邊，但係唔 check 呢個位，咁佢咪輕鬆咁樣行開咗咯。哇！呢個有 feel。所以大家要記住呢樣嘢啊。O 唔 OK？幾個重點，再講一次嘅重點就係隔音門，咁就拱門入去啦。第2個重點就係泊車泊喺行人路度，但係唔好阻住咗佢哋啲反嘅向左或者向右，同埋唔好阻住啲原居民嘅車搞到塞車。之後同埋第3 preset 係有直升機，就佢又好乜都好，總之係一定有直升機嘅，只不過我哋未出啫，未用住啫，未唔啱時候，所以唔用住啫。但係我哋係可以出嘅。
跟住同埋攞槍攞手槍 check 入邊，同埋記得 check 埋天台 ，OK？ OK。記得做齊呢啲嘢，如果唔係就佢哋就好容易就走甩㗎啦。即係你諗下，如果佢入咗去開始打緊劫嘅時候咧，個後門係可以隨時出入㗎嘛。咁我哋又冇人唔會派人喺後門望實咧。咁佢無啦啦豎咗出嚟咧，瞓一個喺度，就係拎咗嗰個瞓喺度。咁佢其實就風險細好多啦。淨係走門口嗰幾個咧，咁就淨係可能如果俾佢拉到就係、可能就係醫院單同埋罰單，咁就好輕騎。咁但係佢哋拎咗嘅錢同埋佢哋要拎嗰啲可能係第時準備黑幫嘅嘢嘅話，咁就容易好多噶啦。係就係呢幾樣 ，OK？ OK。好，大家記住要做啦。唔係而家係提醒嘅，唔係怪大家，即係唔係話大家做漏，係突然間發現先提醒嘅。同埋想問下大家嗰個談判工作量會唔會太大呢？如果大嘅話，我可以請到1、2個。你哋有冇咁嘅需要啊？暫時冇。會唔會平衡到？可能你哋想追下車，跟住又做下談判，咁樣都平衡到㗎？即係我個意思就係、可能有啲人中意追下車咁，但又要做談判咁，但係你哋 balance 到你哋嗰個2樣嘢做唔做到啊 ？OK。咁我唔請人㗎啦。咦？點解我俾人要 call 出車嘅而家？咩啊？我要去 Channel 3 call 出車喎。咁我送你翻去，搞掂㗎啦，傾完㗎啦，開完會㗎啦。OK。邊度睇到你 call 出車 CD？ 係啊 ，CD 俾人叫咗佢啊。做得咁樣咩搞啊？我見 dispatch 突然之間加咗我入 call 咯。咁你喺邊？佢哋你搞錯咗咋嘛？我 partner 我唔知佢喺邊喎，佢應該喺警署等我喎。好啦，你哋做翻正常嘢啦。都搞錯咗啦嘛？你都唔喺佢哋度。真係唔使請。唔見咗喎 ，Monday Sir。5411041啊。1041。做得太多談判嘢，跟住做唔到啲追車嗰啲嘢。有幾個聆訊啊？下邊啦。過咗啦。完咗啩？麻煩541開翻 CD。阿龍威啊佢。你喺你隔離啊！喂，叫邊個嚟？阿龍威最後俾人點判啊？龍威啊，唔係都未判。係咪自己走咗喎？我見 CD 嗰啲全部唔見咗佢喎。咪炒撚咗啦已經。MDT 咧？冇乜火機啊嘛？點解？喺3台啊！佢哋捉賽車啊！好似真係炒咗喎。炒撚咗阿龍威。我 MDT 唔見咗佢員工嗰度唔見咗佢個名喎。炒撚咗喎，真係。係啊，冇咗龍威呢個人咯。好癲喎！我覺得佢未至於嚴重到要炒喎。佢咩事啊？可能態度唔良好咧，喺下邊邊個知啊？佢俾阿大 Sir 喺 body cam 見到佢攞住支槍周圍向人即係喺架車入邊周圍揈，跟住又自己一個出車，跟住喺度飛車周圍。都大單嘅，都上次都降咗落去做咩啦，咁都冇得再降啦。咩事啊？而家大家默哀緊啊！
喂，喂，真係賽車緊喎！點睇啊？嚇，左邊185油站咯，咁多警車嘅，有冇人想上車啊？再接佢哋啊！去睇咯。走起嗰邊捉非法賽車啊嘛！一齊捉咯，成。你有車，你去揸車啊！坐喺度。OK。咩等你去咪啊？唔去我行噶咯。好。幫我標一標。Dispatch field 5409組成409。10-4。306同埋360都係360。348 calling 302啊。4個啊係。Madam 你係咪做 dispatch 啊？係啊，今日唔係排咗我咩？我啱啱因為上堂，所以俾咗漏水一陣。唔緊要，我哋而家做到，咁我入2台噶啦。OK 啊 ，OK 啊。玩緊賽車定係捉緊啊？唔知佢哋喎。你係俾我啊嘛？哦，見到佢哋啊，喺後邊有見到。我知道。搞咩啊？做咩啊？做 cam 搞啊？埋 cam 唔好開笛啦。而咁咩又響笛喎？撚尷尬喎，其實人哋咧開始我唔知咧。走係咪開㗎？而家點啊？爬咗上去啦，上咗馬路啦，上咗馬路。林 Sir，你哋後道嗰啲唔好跟我呢邊啦，佢哋會兜188，跟住去205、204嘅。咦 ？You need attention，應該倒數緊，上晒馬路。係。一人一個嘅。喂，我哋都倒數，我哋都倒數。大單佢。你上馬路先。我緊走咗啊！唔使。喂，有得喂，太快，太前。佢有事咩？佢有事咩？我哋有排咯，我哋有排咯。喂，雖然佢哋喐唔到啫，而家。人哋就係360喎，咁扮嘢。即刻衝過去，即刻衝過去。排啊，好啊，賽車噶。喂，但係我哋都賽車啊。佢應該係我哋過去幫佢扣車啊！參與賽事。喂，邢浩然，你唔係同林 Sir 一車咩？林 Sir 俾海關捉走咗。OK，你隔離嗰架車邊個嚟㗎？金 Sir。我嚟啊！叫埋佢係過嚟就過埋呢個台度啦。咩台啊？3台。介紹緊選手啊，我懷疑。喂，咁我哋快啲，我哋都介紹一下先啊。有冇得叫佢過嚟介紹埋我哋啊？係啊，你哋後面即係後面到嗰架360同埋金 Sir 嗰架車去188嗰邊兜啊！我哋呢邊。OK。因為所有馬匹準備妥頓啦 ，91馬主啊係呢個雷水啊 ，341馬主係呢個我叫咩名啊？我叫孫浩文。咩名？兜大圈。呢個 Live V 啊，呢個高 Sir 啊。你大二係邊個啊？想問。咁啊，大二應該係曾經呢個第一嘅 91雷 Sir。咩啊？黑馬可能係呢個 341嘅公孫浩文啦，咁佢曾經啊，因為行撚過龍咧食唔到 con 啦，咁但係都最尾呢個第3嘅。你話呢個黑仔，被燈死嗰啲。有嘅呢個過去。做到嘅。你爭緊啲運氣，因為你俾人知架車得唔得？我個人得啊嘛。燈神嘅力量係冇人可以匹敵到。哇！呢個上斜唔係好掂喎。
所有馬匹準備到台一齊集啦，啲紅運當頭，一馬當先，我第一啊！開燈開頂，開燈曲 free 曲 free， 100分8方來賽行緊第二，仆街炒車。係啊，追車揸，我哋叫你副駕嗰個啦，你副駕嗰個唔使做啊。瞓咗落去啊！你追佢，你有警告警棍，冇車。喂，有個炒咗，有架炒咗。你哋睇嗰架炒咗嗰架。你揾人跟住嗰架，我跟住前面大車隊，往18205方向。我啊，你前面啊。粉紅嘅。有架炒咗落車，唔係炒咗落山。炒落山添嘛？係有嘅。我跟住阿 Senso B 先，跟住我哋撞到你啲車。我試下追雷 Sir 嗰邊啦，你睇下追唔追粉紅嗰架？我哋而家追住雙門白色凌志。呢架都好慢下喎，粉紅色你。我 keep 住標佢哋去緊邊度啊？佢向右行得啦。好。Oh shit！我以為我 target 而家淨係追住白色凌志先。B6 已經下面準備好啦。上課佢而家準備到204方向。我都唔係好差啫，嗰啫。可以喺冇得鏟落去先。都冇。準備到360。冇啦。哇！後面有架。唔緊要，你試下跟一架，你哋後面有冇人跟緊車啊？嗰隻啱啱轉翻落嚟。你哋有冇人追其他？係咯。我哋追緊架粉紅色啊！你一個定仲有邊個？506。哇！仆街。OK，你同506就跟咗架啦，跟住你兩個就係跟咗架，跟住我呢邊搞呢架白色凌志。我哋應該可以分多一批出嚟搞第二架車嘅。你追緊個白色 S2000啊 ？OK，咁你就跟白色 S 先，我哋 target 暫時定係呢3架先。接一頭車。架 S 先炒咗一下，粉紅色嗰個，車主應該係中井啟嘅，如果有印象。好鬼試我哋跟翻呢個。仆街！要跟翻我哋兩個跟翻白色上。OK。我太線落咗海㗎啦。真係啊！我爭好啲啊！捉到後面有架藍色嘅，我唔追粉紅色嗰架。唔追啊！因為我翻唔到過嚟。我哋而家前面有2架 S2000，一架粉紅色，一架白色喎。啊！白色就頭先我追緊嗰架。佢無啦啦去咗我後邊，點解恐怖嘅？食咗個尾流上咗去。定係捉呢架？Negative，我哋盡量目標都係嗰架。冇事。喂，架白色 S 先轉咗右喎。2條路線咯，佢哋，我見到啊 Central B 走咗呢度嘅。你各散東西喎，睇。跟咗一架。
360你仲跟唔跟到嗰架？冇啊，白色 S2000 3CB 咗啦。試下去收車廠睇下有冇。冇收車廠，冇收車廠。好啦。起點就係終點啊！提提大家。起點就係終點。聽波。冇車廠嗰啲翻起點。上嚟嗰條直道。有點嚟，加油！架車好難搞，屌！你有冇改到啊？冇啊，就係寫方先。個方就都寫話想改車啫嘛。我未改啊，我都。好 shit。都係啦，都係坐其他人車。屌，呢個我唔到去喎，戇鳩。喺晒起點，喺晒起點。5架、6架。緊。幫我標翻起點。喂，有啲問題啊我。唔緊要。啊！屌，我改緊咗啊！我機。啊！我剔唔諗到嘢喎。咁咩？講嘢都講唔到喎。好。Oh shit！ 死咗喎！讀唔到嘢喎。OK。嚇，我唔咗。我以為係我問題。冚撚咗。係咪停咗啊？哦。屌，係停咗啊！我以為我係咁撳嘢撳唔到喎，原來係個箱崩咗啊！喂，崩咗打永寶。唉，屌！係咪我哋最真係玩緊賽？我喺個富人區入邊。嚇啊！玩賽車啊！外邊有入境咩？啱啱有啊，入嚟先講咗兩句。跟住就GG。你咪 D 咗個 share？哦。係你啊。其實我瞓緊覺嘅時候。就係你食太多辣嘢。D 咯 one。冇咯，唔關事。D 咯 one。夠。係咪你啊？入噶咯喎，其實。想入噶咯喎，屌你咁撚少人都搏。係咯，已經想唔入嘅，想打機嘅。想入嘅。唉，生存 game 界又冇人。生活啲事。咩生存？4人生存 game 呢2日玩緊，我成條零仔先，幾好玩我覺得。你快已經 offline 咗。咁就等你哋追尾噶嘛？你哋全一部就係追起神。係啊，佢哋話淨係追起神咯。有個咩啊 ？Central B 啊嘛。OK。追。Pale 好多個人啊！哇，屌你好撚耐冇玩到 Pale。我哋繼續畫畫啦，不如好唔好啊？呢個係咪輸起嚟嘅呢個屌輸？有咩搞啊？
真係好戇鳩啊！好撚悶啊！但係今日冇嘢做，冇人開打劫，應該可以冇人開打劫嘅屌！幾多倍啊？我想問我老爸係咪俾人炒撚咗啊？佢係咪俾人炒咗啊？老爸，呢頭先佢俾人內部凌訊，係啊，耐咗啦11點。佢有開台啊，但我冇睇到佢最後俾人欺住人。本身諗住今日有啲嘢玩下，想啊，收台休息。唉，唔知啊，想玩多陣，但係我係要9個字啊！